家好，因為今日講嘅嘢有啲多，同埋有啲複雜，所以咧我就想拍片直接講嘅。咁我先講一講個 index 先，我先講 NQ 先。好啦，NQ 咧佢上個星期一爆咗上嚟之後咧，其實佢喺高位係頂住個高位度，就仲未有回調嘅跡象嘅。就算琴日出咗壞消息咧，佢都係倒升。所以暫時咧，如果你拆細嚟睇咧，如果你覺得佢會出調整咧，佢一定要跌穿呢一條線，呢條線係20,100，係啦，呢個係如果你 bias 你睇到佢好淡啊會大啲，係啦，你就要睇呢一條線，係啦，但係佢有第二個可能性嘅，佢可能拗喺度唔上唔落，每日128點、128點、128點咁樣，係啦，咁佢拗喺度做咩咧？其實佢拗喺度等緊Dow Jones。Dow Jones係3個指數入邊咧最落後嘅指數嚟嘅。Dow Jones去到琴日咧先至翻去3月26號個高位，而家試緊呢個高位，所以個市停咗喺度，係啦。如果你有睇 S&P 500，其實我哋好耐之前，我哋上個星期一已經升穿咗3月26號個高位㗎啦。NQ 都係嘅，一樣都係升穿咗3月26號個高位嘅，係啦。咁點解 Dow 咁弱啊？Dow 比較弱就係因為隻 UNH， 隻 UNH 喺4月11號開始跌咗一半，佢係權重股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點解我琴日就開始留意隻 UNH？ 因為如果個市要帶個市上去上穿嗰個阻力咧，呢隻嘢一定要喐嘅，係啦。咁呢隻嘢都開始有啲嘢支持我哋睇佢嘅，係啦。佢上個星期週線圖出一條長尾大成交，係啦。咁呢個禮拜一、上個禮拜五已經開始 follow 上㗎啦，係啦。星期一 gap up 上，今日再上，所以咧如果你係仲有信心睇個市上嘅，你應該 back 呢一隻股票，係啦。如果Dow Jones上突破嘅話，咁個市就會帶我哋再行高一級咯，係啦。咁如果 let's say 呢一隻嘢唔行嘅，回落去嘅，咁啦，咁就會變咗Dow Jones咧試雙頂，咁然之後咧就會行翻落去啦，就會好衰仔咁樣行翻落去，咁佢就會做啲咁嘅動作啦，試失敗，咁佢可能行咁樣再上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咯。呢個我暫時自己咁樣睇。嗱，指數我就咁樣睇啦。咁我想講一講股票嘅，我琴日買咗呢隻 GMCO， 咁呢一隻係啲 quantum 股啦，都係啲垃圾 theory 嘅股嚟嘅。但係咧佢就 set up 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係啦。咁佢琴日大成交突破，我哋拉翻細少少嚟睇嘅話咧，佢而家咧其實係卡住咗喺條200天線度，今日試200天線失敗，係啦。佢今日試200天線失敗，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問題佢翻去呢一個大頂支持，即係呢條紫色線嘅時候咧，佢頂得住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想再俾多少少時間佢，係啦，睇下呢隻嘢可唔可以煲到上去。如果煲到上去嘅話咧，咁佢第一級已經係睇緊24個4毫9噶啦，係啦。咁係有一啲 example 可以睇到呢隻嘢有 potential 升嘅。第一隻就係我哋上個禮拜炒嗰隻 QUBT， 嗱呢隻嘢爆咗上去啦，而家都係喺條阻力線度試緊啦，係啦。我哋俾啲時間佢。另外一隻已經爆咗上去咧嘅 QBTS。係啦，呢隻已經係不斷咁創咗歷史新高㗎啦，所以呢一啲 quantum 嘢其實係入鑊氣嘅，有嘢炒嘅，所以我先買呢隻嘢。係啦，咁呢一隻嘢我自己想再講多少少嘅，就係如果佢跌穿咗今日個低位，收喺下邊，咁我諗咧我就會走一半，我唔會走晒，我會走一半。咁然之後我會翻去呢一啲位11蚊度，再考慮買翻。點解要咁樣做啊？因為13蚊買行到落10蚊度咧，冇咗20-30%好傷㗎啦，所以我要做啲風險管理，我要低位再買過咯。咁呢一隻股票係我近來睇到有啲 potential， 有啲鑊氣嘅，係啦。好運嘅話，
如果個市好運嘅，佢試呢一關24.158，佢一定會阻你嘅，一定會棘你嘅。但係如果佢行到上去，棘完你之後突破到嘅話咧，咁就會行一個類似 cup and handle 嘅動作咯。咁個量度升幅大概係咁多。係啦，咁我度埋俾你哋睇下，量度升幅大概係。係啦，咁第一級量度升幅已經去到39.264啦，啱啱好嘅，去到呢條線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呢一隻嘢差唔多有3倍嘅升幅咧，我就覺得呢一隻值得今年做咯。我都希望今年呢一隻股可以幫我哋揾到一桶細金咯。係啦，咁今日拍片就主要講呢一個啦。咁今日仲買咗呢隻嘢嘅 KTOS，咁都係做啲 drone 啊軍事嘅嘢啦。咁佢就突破咗上個禮拜嘅高位，佢突破咗上個禮拜嘅高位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就買咗少少嘅，係啦。咁佢36蚊都係會棘你㗎啦。咁我哋再觀察啦，係啦。咁暫時係咁樣啦。咁翻去個市嘅話咧，個市就佢有啲似會出調整嘅，我都覺得佢會出調整嘅，但我睇唔到佢出大調整，係啦，可能做啲 pullback 再上，係啦，但係我哋都要睇多幾日㗎，因為如果即係 UNH 佢出發力突破嘅話咧，咁就會帶個刀上嚟㗎啦，咁帶個刀上嚟啲淡倉就會啲 short 盤會平啊，咁就3個 index 一齊突破㗎啦，所以你個 focus 而家要睇翻喺個刀度咯，係啦，咁佢會唔會跌啊？佢有機會跌嘅，我哋再 step by step 咁睇咯，係啦，咁今日個 update 就係咁樣啦，我一陣間俾個文字版俾大家簡化睇一睇咯，好，拜拜。